我哋 one two， 我哋滑雪第2日。第2日滑雪啦！點講啊？我哋啱啱。我哋喺滑完雪，跟住之後揸咗個幾鐘頭過去下旅，跟住我而家食嘢啦，唔知講緊咩事。正話啱啱7點鐘就到咗酒店，跟住咧我哋用咗半個鐘時間執晒所有嘢，沖埋涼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度啦。然后都是日本的一些年菜，然后这边呢是那个红白芝麻豆腐，这边呢是10,900叫。Thank you。呢個真係好特別啊！好似可以仲用緊好想食緊啊！食咯，慢慢，係啊。冇差別。我哋夜闖客旅。夜闖。標誌喺度係咩？1000M 就可以行上去合掌村啦，不過我哋而家唔去啦，刪咗啦。咩啊？佢哋考我哋標係咩？呢個啊。哦。係咪觀景嘅好地方？其實成條街都好乾。所以唔擔心。下女溫泉，我哋浸手、洗手。好，得啦。我要空同步嘅嗰邊。乜嘢啊？有孖請咯。係咪開始咗啦？耶！耶！耶！
啊！你話你喂，浸溫泉幾靚喎，OK 喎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，得意喎，開心啊！第一次見咧有牛魚湯溫泉，為大家介紹一下。係呢個，但係佢明明係竹湯，但係咧佢咧就成個劈劈都浸埋落去嘅。飛唔飛都浸埋。